先啦。係。有冇？係好勁啊！嗰個聲。導演啊，哇！我哋企多。我啱啱諗住嘟住個嘴問你，導演你覺得咧有啲咩同大家講啊？開心嘢。就唔好意思，我揾個位先，企開少少啊，我企翻出去。首先多謝大家，多謝晒，多謝。因為作為一個導演咧，即係入到戲院見到基本上係 full house 咁樣嚟睇自己部戲，呢個係真係非常之開心。亦都係因為有你哋，我哋夜王嘅票房先可以有咁樣節節上升。多謝晒，多謝。咁我想問下幾位演員咧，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自己最忍唔到笑嗰一場係邊一場啊？你哋忍唔到笑啊！忍唔到笑就梗係即係歡哥教我哋點樣去招呼客人嗰幕啦。係因為嗰幕咧，其實係我哋都冇乜點演嘅，即係我哋係真實地第一次睇，跟住真係好好笑。因為即係阿倫同子，即係冇諗過子華會咁放咁樣去演啊！即係大前輩嚟噶嘛，冇諗過佢真係會嘟住個嘴咁，真係好好笑咯。所以我自己嗰場係都冇演啊，係真係好好笑嘅，冇乜點樣忍嘅都。你可唔可以都嘟住個嘴同大家講嚟睇夜王啊咁樣？希望各位老細帶住多啲朋友嚟睇夜王，哇好難，講唔到，你嘟住個嘴係講唔到嘢。所以子華好勁喎。Thank you，水晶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到阿 K 啦，係咪每人都要去嗰個位好似表演？大家好，大家早晨，係啊，一定喺呢度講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K， 我係入邊飾演葵芳嘅一位演員。多謝支持。港鐵嘅中途站收。冇錯，隔離就係麗景，麗景即係咩啊 ？Night King， 我個阿哥係葵興，係啦。好，最好笑咧就係咧，我同我出嚟一言難盡，有一班即係鉗地嘅演員啦，咁樣鉗係勁鉗嘅演員，跟住之後咧，因為其實我本身都冇笑㗎。係土地同埋歡哥笑先㗎，佢哋兩個笑，跟住搞到我都笑，跟住我哋就係咁笑咯，即係佢笑我又笑翻佢笑咁樣，即係成個拍戲嘅過程就係咁樣。但係導演 keep 咯，繼續，因為我有問導演嚇，導演我笑咗喎，好似佢話得㗎啦 ，OK 啊，幾好啊咁樣。謝晒葵哥 ，Christy 咧，你好，你想問最好笑嘅？其實我真係想讚葵芳嘅，因為我開頭識葵芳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大家女仔傾偈，我覺得哇阿 K 係一個好正經嘅人，我都係去翻呢邊先，個音好勁，係啦，佢即係阿 K 正經得嚟咧，佢係好認真嘅，但係當一 roll 機咧，佢好似就變咗另一個人咁，所以其實我喺戲院睇翻阿 K 嗰場，我自己覺得係佢真係我哋搞笑其中一個擔當嚟嘅，所以做得非常之好，多謝。好，我哋仲帶咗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，就係有幾位親筆簽名嘅電影海報啦。不如我哋大家玩得咁開心，我哋跟翻尋日個玩法。尋日個玩，我同導演講下我哋尋日玩咩先，就係問一問佢哋，睇下佢哋有冇專心睇我哋套戲啊。問佢哋，我哋演員問一啲問題，佢哋就係觀眾就係挑戰者啦。咁挑戰到就可以得到呢份禮物啦。咁睇下嗱，我哋講完個問題，然後我哋再數1、2、3，大家鬥快舉手，揀中你就可以得到噶啦。好，睇下有冇邊位想出題？我有一條，你問先。係，等你。歡哥咪整親隻腳嘅，佢整親左腳定係右腳？哇，咁多人識答嘅。係啦，要數1、2、3先啊。係，大家而家可以諗左定右啊。好似後邊個位係咪？係。佢係你。哇！嗱，俾多個機會你啦。我數3、2、1，我數3、2、1。咦？
咦？嗱，我咦咗啦，你真係俾多個機會啊！嗱，我哋數多次3、2、1，睇下佢點啦，好冇？嗱，3、2、1，係嘛？呢位好似佢好快。係阻力。我諗你冇理由搭右腳嘅又。多謝。冇錯，送禮物俾老闆。好，犀利。第2題有冇人有興趣出題？如果冇我出都得㗎。你出咧？好啊！尋日咧就有人問我哋冬日嘅，如果我嚟冬日啦，想要 order 2個招牌大西瓜，係要幾錢呢？嗱，2個啊！大家留意2個西瓜。好啦，我數3、2、1，阿葵芳幫我睇啊，好唔好啊？西瓜你強項啊嘛。嗱，而家再數啊。係啦，3、2、1，哇！邊位？邊度？揀下後邊啦，不如揀下後邊好唔好啊？係嚟多次嚟3、2、1。哇！好。後面係好快嘅。邊位？呢位係幾錢積極。 ？2個。 5次。哎呀，玩得太開心，計錯數係好正常㗎，我覺得。嗱，咁冇辦法啦，要揾個另一位老細啦。又再嚟3、2、1啦，好，3、2、1，哇！全部2就佢。你太旺啦，你自己搞掂。你揀啊，葵芳，呢個真係。係咪呢邊？邊位？1萬啊！1萬啊！我發現每場都錯㗎，太開心啦，計錯數。好嗱，我出埋最後一題啊！嗱，都係同錢銀有關嘅。阿歡哥個存摺入邊咧有幾多錢啊？哇！你哋個個都睇得咁專心嘅。好嗱，係咪先？飛蚊住佢就舉咗飛蚊住。係啊，啱啱就企起身呢位先生，係你。30萬啦。好專心睇啊！大家都多謝晒大家。好，我哋最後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啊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咦，前邊第一排都錯咗我哋。老細係要招呼嘅，係啊，老細嘅嘅招呼，冇，千祈唔好叫我哋自己，係啊冇，但係我哋喺呢個位，我哋係樓梯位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 ，Thank you。新年快樂啊！新年多謝。好，可以。好，嚟我哋影張相先啊！我哋影張相先啊！影張相要細聲啲講，我哋影張相先啊！係嚟各位老細，麻煩望住呢度，然後一齊講我哋套戲嘅第一個字，耶！好，跟住我哋拍條片啊！歡哥有個指示條片，就係4個字，好簡單嘅啫。差唔多，近啦，係夜王大賣耶，好唔好啊？嚟，邊位拍片㗎？應該望邊度啊？好，嚟舉手嘅朋友，係嚟1、2、3。夜王